又到萬聖節扮鬼扮馬啦！先問個 Elsa，冇問題，我咪即刻同你畫個 Elsa 妝。一日咪鬼褲咁靚㗎？係啊，直頭開心過過年啦！快啲啦，我等唔切啦。無比期待。睇下加菲呢個要考美術學院嘅架勢啦啦，一定可以成為最靚嘅 L。EBS 叫啊嘅，我哋直情嗰塊鏡都爆埋等陣。靚到係啊，牛奶老師唔認得你係邊個？靚到咩？聽見都興奮。佢完全冇懷疑過自己係無面男，仲要去揾主任添啊！ Elsa 咁靚啊！見到主任同校醫都咁捧場，佢梗係更進一層樓啦！心花怒放。睇到佩奇老師咁正嘅反應，佢家自信心達到頂峰，迫不及待入個班度搜數啦！ Elsa 嚟啦！佢家覺得因為自己過分美麗，啲小朋友先會圍上嚟啊！上課都積極買啊，係咁喺度舉手，俾大家欣賞下史上最陽光嘅無面男。邊個係 Elsa？非我莫屬。啱啱好多人喺叫我話喂靚嘅。好人真多。佢家覺得自己同隔離阿 Elsa 一樣樣嘅。Elsa 出場啦！睇下佢毫不猶豫企咗起身，仲衝得快過人哋添啊！大鑊大鑊，佢走咗去照鏡啊！呢個邊個嚟㗎？呢個魔鬼！點啊？你覺得呢個妝容？佢家塊面越畫越花，完全放屁添啊！啦啦，媽要幫你畫到咁，你嬲唔嬲啊？有自信就係 Elsa 啊嘛！笑面人生。